咁因為之前上個禮拜有啲籌款節目都係嘅，即係電視上面就有一啲而家嘅歌手唱歌啦。咁然後我爹哋聽到之後就都係以前嗰啲好聽啲，即係林子祥佢都係中意嗰一代嘅。咁然後我舅母呢個時候就殺出嚟話：喂，唔係喎，呢個新人啊，呢個僆仔唱歌得㗎喎，即係佢嗰啲係邊個啊？嗰陣時讚嘅可以講喎。鄭俊弘啊，讚佢嗰時唔記得唱咩歌係阿 Fred 啊，咁然後就話佢即係佢唱歌嗰啲戲啊，哇佢運用得好好嗰啲嘅，即係以佢唱咗咁多年，越南界都讚好，咁所以都係啊，即係越南會紅啊都係啦，鄭俊弘啊，佢有冇派啲過去越南？提醒下唱片公司喎，要派埋過去越南，或者要喺嗰邊有得賣。係啦，係咁，所以佢哋即係舅母不嬲唱歌嗰方面，我哋都好即係崇拜佢嘅。同埋我欣賞阿伯母係除咗佢自己即係自己唱得叻，或者自己覺得當年我都唱得好好。都係 Auntie 咯，都係伯母啦，係嘛？都可以叫伯。係淨係你啊嘛？淨係你啊？你係伯母。係啦，阿 Auntie 除咗佢自己唱得好，或者佢欣賞佢嗰一輩嘅人唱歌，佢仲會識得欣賞而家嘅人咯。因為有啲人係噶嘛，係固步自封嗰啲。未必係固步自封，總之佢永遠覺得自己個年代係 best of the best 咯。咁我唔否認，可能有一啲年代係輝煌一點嘅，或者有啲人甚至乎都好希望翻去嗰個年代。但係有啲人係除咗欣賞之餘，佢就覺得其他年代係一無是處噶啦嘛，係永遠覺得自己嗰個年代就最勁嘅，最好永遠停留喺嗰度咁樣，就冇欣賞而家呢一代嘅人有啲咩唔同咁樣。咁我覺得Auntie 啊嘛，Auntie 都幾好，係啊，Auntie。好啦，5:49啦。頭先聽過就係阿波成個舅父都話舅母啊，係啊，越南歌手啊，都讚好啊，紅到去呢一個越南啊，係啊，大中華區噶啦，遲啲。鄭俊弘點火係啊，